究竟你嘅產品點樣先賣得好？有方法。產品要賣得好呢，其實並唔係就係賣差價嘅，我哋都要講緊咧點樣去賣價值，即係話虛多於實嘅。喺今時今日嘅社會裏面呢，我哋98%咧係相信你嘅人品，2%咧係相信你嘅產品。人品係帶動產品嘅，咁所以如果我哋喺產品方面做得幾好，但係你個人品唔得係冇用嘅。產品要講價值嘅話，我哋有一招嘅叫 trunk up 向上移動，即係話譬如可能咧，我係只係講緊產品嘅功能，由產品嘅功能咧去講到咧幫助到你生活上面嘅改變嗱，咁呢個咧就由實去到虛，亦都係 trunk up 緊咁樣。譬如假設咧，可能你去賣緊嘅就係一套嘅化妝品，但係真正要去 trunk up 去賣得到好嘅，就係講緊依套化妝品令到你個個都覺得你好有自信，個個都覺得你好靚。又假設你係賣枕頭嘅話，並唔係講緊賣枕頭嘅質素，而係你要話俾人聽優質嘅睡眠，令到你嘅身體更加血液循環得好，同埋每一日更加精神。我哋要記住，賣嘢唔係 trunk down， 賣嘢係 trunk up。嗱，好好咁樣去記住。留言區同我分享，好片記得分享及留言。